各位同學大家好，今日咧我哋咧就彈下呢一首咧尋求你啦。咁咧佢本身係 C key，咁所以咧好適合咧初學嘅同學仔去彈嘅。咁我哋咧一齊就彈一彈先啦。開頭咧就第一個 chord 就係 C chord 嚟嘅啫。咁啊 C chord 就係好簡單啦，左手就 C，跟住就 F chord，照彈嘅啫。跟住 A minor。唯獨是咧呢度咧有一個 G S U S， 咁佢呢個咧就係 sus 啦。咁佢 sus 咧佢就係 sus4 就係第四個音，咁就係數啦 G 啦，就係1、2、3、4，咁就係第四個啦咁樣。咁你問點解係 sus4 唔係 sus2 啊？咁樣，因為旋律咧就話咗俾你聽咧，就係尋求個球呢個音咧係第四個音啦，就係 G 嘅第四個音，咁所以佢就變咗係 sus4 啦咁樣咯。咁你就唔使話一定要彈佢出嚟嘅，不過你彈都可以嘅。咁我配合個旋律啦，呢個就係咁你可以彈咧1、3、1、4、5啦，咁樣咯，或者你直接彈1、4啊，就係咁簡單嘅啫。OK， 一開始就係咁嘅，就係你是我神。就咁樣就做到噶啦。咁呢個咧就係第一個層次啦。咁如果你呢一度咧都冇問題嘅話咧，你可以跳落第二個層次，就係你諗一諗呢一首歌咧聽起上嚟有啲咩感覺咧？佢咧就係比較深層啲啊，係嘛？即係慢歌咁啊。你是我神，信實問用，我嘅心要尋求你咯。咁係內在啲啊嘛。通常喺呢啲咁嘅音樂裏邊咧，我哋就可以用咧高音啲嘅地方，你聽下個感覺會有啲咩唔同？係嘛？即刻咧會心情咗啦，咁樣同你用呢個低音唔同咗。咁所以咧，其中一個咧，你就要諗一諗你嘅層次咧，就係你嘅音域啊，究竟係高音啊、低音啊，你用邊一個位啊，就可以帶出唔同嘅感覺啦。咁呢一樣嘢係即時可以做到嘅，因為你唔使要咩技巧，咁你只不過將你彈緊原本嘅高八度就即刻得噶啦。好啦，第二樣嘢咧就係咧喺我哋彈嘅時候咧，平時彈 chord pattern 就一下一下咁樣嘅。通常咧深層次啲咧，我哋就會用到 broken chord 嘅，就係呢一種啦，係1、5、8。咁咧，你喺唔同嘅地方咧，你都加少少 broken chord 上去咧，咁又配合 chord pattern 咧，咁聽起上嚟咧就會有一個混合式咧，就會將佢 soft 啲咁樣。咁你聽一聽咯，就會係咁啦。係 chord 度啦，一樣落去啦，一下啦。與此同時咧，配合咧單音咯，即係唔使下下咧都個個 chord 嘅，即係你唔使咁。咁聽起上嚟好似步操咁噶，你就試下咧揾一啲位咧就係單音去彈嘅，即係譬如可能係尋求你面咁樣嘅 C chord 啦，咁你就係或者係咁咧，再加上咧就係你要俾少少 touching 落去嘅，即係我哋彈琴咧講咧就係唔係咁樣唔好聽嘅，你要咧有啲咧大細聲係啦，有陣時咧要啱啱好個音量咧控制住，係控制住音量咧就係其中一個咧令到你好聽嘅一個練習嚟嘅。咁你練嘅時候咧就係慢慢地控制個落鍵嘅速度，唔好咁快，唔好慢少少，但係有帶重量嘅 ，OK， 即係帶重量嘅意思係咩咧？即係你隻手指咧唔係軟腍腍咁樣，有啲同學仔咧想彈細聲咧，佢會咁樣嘅，好輕力咁樣彈唔到啊！呢個唔得嘅，你係要咧個技巧上面咧就係你俾少少力喺你隻手落面，但係咧你隻手咧好似啲重量咧喺手指上面啊，然後咧就有啲好似圓喺度咁樣啦，有少少硬硬地嘅，即係咁樣嘅。唔係鬆弛咁種嘅，然後咧 hold 住呢個，好似重量咁樣自然落去，你就會出一個好靚嘅聲音。OK，
就係咁啊。咁你就試下練下呢個啦。係咁啊，唔同咗啊！我哋聽一聽啦喎，變咗係係你試下用呢一個練習啦。呢個練習係就咁 C 嘅啫，C。你就好可能會發現，哇！乜原來係 mi re do re mi re do 都可以咁好聽嘅，就唔係啊嘛。係啊，好啦，跟住咧去到第三個層次咧，其實你仲可以咧加少少咧一啲和弦上去，譬如係 major seven chord 啦，咁又會有唔同嘅感覺咯。咁 C major seven 就係咁，係呢個啦。咁佢會再帶出咗個感覺會多咗，個原因咧就係因為如果你就咁 C major 嘅話咧，佢係就咁大調，好似陽光 feel 咁樣嘅。但係如果你有一個 C major seven 呢個 C 呢個 B 音喺度嘅話咧，即刻就唔同晒噶啦。OK， 咁我哋試下第一行咁樣去彈一彈啦，然之後咧你去感受下就係同你平時就咁會有啲咩唔同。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咁你睇下你自己可唔可以做到呢一個效果啦？咁做唔到咧，其實都唔緊要嘅，你就可以諗下啊，你爭咗啲乜嘢咧咁樣。頭先咧亦都運用咗一個技巧咧，就係我哋叫做旋律嘅技巧。好似咧喺 E major 呢一個位咧，係咪？咁佢本身E minor 呢度咧，我哋正常係咁樣彈啦。去到 A 咧就係落嚟呢度啦。咁當我發現咧，由呢個 G 音呢個位去 A 呢一度嚟講咧，其實咧係可以連住佢一個旋律嘅喎，係嘛？即係噔，可以係最近咧就係噔噔噔，咁有啲 passing notes，即係唔係淨係咧 chord 咧就係1、3、5音噶嘛，全部跳噶嘛，2、4音係冇咗噶嘛。咁你就試下諗下咧，就係由呢個 E。試下將佢由一個 chord 嘅其中一個音啦，連埋去第二個，呢個就最近啦。跟住咧就唔好停喺呢度咯，由呢個 A 呢度啦，再去 D 啊嘛 ，D 咧就可以係其中呢個音啦。咁呢個咁樣 F 咧都係一個好聽嘅音嚟嘅，就係一個化音嚟嘅。咁邊啲音為之好聽咧？其實呢個你要靠自己一啲經驗，跟住然之後咧你就寫得佢。咁你就記住佢，你就知道嗰啲音係好聽嘅。因為點解咧？如果你譬如好似頭先啦 E minor 咁啦，呢個音咧，你聽下上嚟，你覺得點樣啊？我都係 A 嚟嘅，係咪？即係我咁樣，你覺得係冇頭先嗰種效果係咪啊？你再聽下，係咪呢個好聽啲啊？咁你就記低佢呢一個咯，因為有啲特性係咁樣。然之後咧，第二句咯，由乾涸之地啦，呢個又好聽咯。但係如果咧，你就將呢個咧A， 你聽下咯。A 呢個得 A 嚟嘅 ，A 跌落去 D 嗰度，咁你聽起上嚟好似冇嗰種 feel 係嘛？地由個地開始A 呢個位嘅 A chord。就係冇呢個，係呢一個嗰個感覺。咁你就試下咧，自己去發掘下。咁咧喺開始嘅時候咧，你就可以跟我先啦。你就係知道哦，原來 A 呢個位好聽嘅喎。咁你咪你就咁樣彈咗先咯。跟住到你下一次咧，你就自己試下啦。就譬如係由 A 呢度點樣去 D 咧咁樣。咁你就 A 呢個好聽，試下咧。呢個得唔得咧？跟住因為 D 你除咗係 D 啦、F 啦，仲有 A 呢個音噶嘛，咁你就試下咯喎。
又點咧咁樣？跟住你就變咗咧由D 呢個 chord 咧就分別有 D 啦、F 啦、A 啦呢3個音去停喺度，你聽下邊一個係好聽，好聽過你記住佢咯，跟住再落咯喎。咁啊，呢個就係由我心近學上嚟就完咗啦咁樣咯。咁如果咁嘅話咧，我哋咧就試下運用呢個技巧咧，就將呢一首歌咧彈一彈去就伴奏版咁樣。咁你聽下，去研究下喺我彈嘅時候同埋你彈會有啲乜嘢唔同啦。咁然之後你留個 comment 俾我啊，咁我就即係可以知道下你哋揾到啲乜嘢唔同，咁我哋可以彼此咁樣交流下。嚟咯喎！就係咁樣啦，咁希望咧，如果你中意我嘅影片嘅話咧，記得 subscribe， 然之後咧就 share 開佢啦。咁因為我都好希望咧喺教會裏面咧可以更多嘅司琴。其實咧，如果你要做一個普通嘅司琴，唔係話好技巧高超嘅話咧，其實咧你都係可以由零開始一路咁樣去慢慢去學習嘅。咁如果有朋友係想學嘅話咧，你記得 share 俾佢啦。咁我都仲有其他啲即係無論係初級啊定係高級啲嘅教學技巧。咁如果有咩問題嘅話咧，記得留言話我知啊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